歡迎嚟到醫之處，今日我哋會講大腸鏡同埋息肉切除，由專科醫生楊丕祥醫生講解。上一集我哋講過大腸癌篩檢同埋預防大腸癌係兩個唔同嘅概念啦。大部分糞便樣本嘅測試咧都係一個篩檢嚟嘅，即使話佢哋得出嚟嘅結果係有機會有腸癌，或者有機會有息肉，或者有機會冇息肉，但係你都要知道呢啲機會都唔係100%準確。最準確咧都係做大腸鏡啦。我哋做大腸鏡可以從呢啲息肉仲係 BB 嘅階段嗰陣時咧將佢切除啦，費事7至10年之後等佢慢慢養到變成 cancer。所以最直接最徹底嘅咧都係照大腸將呢啲息肉切除，就可以預防大腸癌啦。我哋今次呢個視頻咧最主要想顯示俾大家睇照腸嘅實時狀況啦，等大家了解到點解我哋成日話細嘅息肉當係 BB 階段嗰時咧咁難檢測到啦。就算無論你大便樣本啊或者其他檢測都好難檢測到，最直接一定要用腸鏡。佢哋係完全唔會流血啦，完全冇症狀啊。點解要去到 cancer 第3期呢？啲病人先開始會有流血啊或者大便困難嘅症狀咧。even 第1期 cancer 咧都未必一定有症狀。跟住落嚟，請留意以下嘅免責聲明。本影片包含大腸鏡檢查的影像，顯示了不同的息肉和癌症，主要用於公共衛生教育，強烈建議你謹慎觀看。如果你對這類影像感到不適，請跳過以下部分。此外，每位患者嘅情況都不盡相同，此處提供的資訊可能並不適用於所有人，應根據每位患者的具體情況制定個人化的治療方案。你可以聯絡我們或諮詢你的醫生進行全面評估，以確定最適合你的方案。呢個係一個實時照腸嘅短片啦，大約13分鐘啦，俾大家睇下咩叫息肉啊、癌症。而家呢度有一粒好細嘅息肉啦，希望你大家睇到啦。咁呢個息肉呢，發現翻嚟都係一個腺瘤性息肉嚟嘅，雖然佢咁細粒，大約1至2 mm。而家我哋用一個特別頻譜嘅光照落去，所以個膜係灰色啦，啲血係黑色嘅。咁跟住我哋會打起個膜嘅。咁你見有少少水腫啦，咁水腫係保護後邊啲腸肌肉啊，同埋等我哋更加容易睇到粒息肉啦。呢個另外一個細嘅息肉啦。咁頭先我哋用嗰個特別嘅頻譜咧，照落去個膜係變咗色啊，係等我哋容易啲睇到個息肉嘅範圍同埋佢血管分佈。呢個另外一個腺瘤性息肉啦，呢啲係一個好似地氈式嘅生長嘅，所以佢如果好細粒嗰陣時咧就好難睇得到嘅。同呢啲息肉就唔同啦，呢啲息肉好似蘑菇型咁，息肉就比較容易睇到。呢個就比較大啲啦，1點幾 cm 啦，但係睇落去個樣就我哋叫核突啲啦。好彩呢個化驗翻嚟都係一個低度細胞變異嘅。咁我哋打起個膜就用個電索索斷佢啦，用電嚟 cut 咗佢啦。咁細胞變異我哋分開低度啊、中度同埋嚴重嘅細胞變異啦。嚴重即係話個息肉就快變 cancer 啦。咁如果係嚴重咧，即係話個病人如果真係患者冇照腸鏡，等多1-2年咧，基本上就嗰粒息肉會變 cancer 啦。咁息肉如果係良性咧，切咗就冇嘢。但係萬一你等到佢變 cancer 咧，cancer 始終有機會復發噶嘛，就算第1期。如果咁唔好彩，你唔係第1期、第2期、第3期，你又要做化療電療，咁你講緊存活率嗰全部都係。所以咧，息肉梗係等佢良性嗰陣時就切咗佢啦。咁最有效嘅方法都係用腸鏡嚟檢查，將佢即時切割嘅啦。咁我哋流血呢度咧，因為佢個息肉咁上下大，所以佢個血管供應嘅血管都會比較大條啲嘅。咁我哋可以用電鉗嚟止血啦，或者用啲鉗仔嚟止血。咁好常見呢啲鉗仔，而家多數嚟用嚟閂個傷口啊，或者止血啊，或者控制個息肉個根啦，等佢唔好流血啦。咁啲鉗咧就通常3至6個月就會自己剝落噶啦。咁有細鉗大鉗，佢大約都係1 cm 以上、1 cm 以下。咁做完腸鏡，通常我哋都會翻轉頭再睇一睇嗰個位置有冇再流血嘅。咁一切都係安全至上嘅，所以做多好過做少啊。嗱，而家呢個就係我哋洗腸之後咧，洗一洗發覺有一笪咧，洗唔到啊。咁其實咧下邊有個息肉喺度嘅，就地氈式生長嗰啲息肉啊，叫鋸齒狀腺瘤啊，發現出嚟。鋸齒狀腺瘤咧同嗰個係腺瘤性嘅息肉咧就有啲唔同。鋸齒狀腺瘤咧，如果佢真係開始有細胞變異咧，佢變 cancer 嘅機會係快好多嘅。所以呢啲係要特別啲留意，同埋有陣時好難檢測得到嘅。
所以我哋就算個病人係飲瀉水唔夠咧，我哋都盡量腸洗清啲嘅。但係有陣時有啲大便，呢啲大便還好，你沖水去沖走咗。但係有陣時有啲大便咧，好似漿糊咁黏住咧，沖極水都沖唔甩，就比較麻煩啲嘅。咁所以你下一次照腸咧，就要睇你大便上次洗得清唔清楚啦，同埋多唔多食肉啦。呢個係第二個叫做齒狀嘅食肉啦。你見嗱打起去之後咧，睇個邊就更加清楚啦。呢個係一個 high grade dysplasia，即係高度細胞變異嘅啦。咁呢個病人呢個患者啊，如果冇做腸鏡，冇將呢粒息肉切除咧，佢基本上1年之後咧，呢1年之內到啦，呢個息肉有機會已經係變 cancer。所以年中咁多醫生做咁多腸鏡喺全世界，都係救翻唔少人嘅。咁又係啦，我哋將個底嘅筋咧揾個鉗鉗住佢啦，等佢唔好流血啦。所以做腸鏡流血嘅機會，其實就切完息肉流血嘅機會真係相當低嘅。咁息肉咧，頭先你見到啦，有啲大有啲細咧，又唔係一定話大特別衰啲，細特別一定係冇事喎。呢個好大啦，呢個大約4-5 cm 大嘅息肉啊，差唔多成條腸塞住咗。呢個病人得48歲啊，女士啊，所以50歲照腸鏡係冇乜根據嘅，講真就。而家去個底，去個筋，你見好粗咧，因為啲息肉樣咧太肥美嘅。咁我哋就用2條膠索帶索住佢啦。咁我哋用嘅方法就唔同啊，我哋今次唔係用鉗啦，用2個膠索帶索住佢，等佢裏邊嘅血管綁住，等唔好流血啦。咁索完之後，我哋先用個電索嚟，用電刀嚟剪斷呢個息肉。咁呢個息肉好彩發現翻嚟都係中度細胞變異啫，所以息肉好難講。有陣時你細粒又未必一定係冇事嘅，大粒又未必一定係有事嘅。所以我哋大部分醫生啦，我哋唔可以代表全港咁多醫生或者全世界咁多醫生講嘢嘅。我哋盡量如果見到息肉，我哋全部都攞噶啦，基本上唔會留佢喺度嘅，因為你有陣時都好難分啊，一定顯微鏡下睇先睇得清楚。你見我哋用電索嚟索斷佢嗰陣時咧，都好難索斷，因為好韌啊，佢啲血管都好韌。咁呢個咧，我哋就要吸佢出嚟，用個網住佢，慢慢拖出嚟，因為佢太大嘅。你見佢嗱好大個啦，同個手掌比。咁我哋就再用腸鏡翻入去轉頭睇睇啦。咁見到都穩陣啦，2個膠索索住佢冇流血啦。跟住呢個病人啦，同一時間有2粒息肉啦。你見佢2個 size 唔係好大嘅，其實咧佢都有相當程度細胞變異啊。呢個係 moderate dysplasia 中度細胞變異啦。另外後少少嗰粒咧就係高度細胞變異啊。你見佢2個 size 其實都唔係相差好遠啊。所以你話即係1 cm 以下唔攞，或者5 mm 以下唔攞嗰啲啊，有相對性嘅風險。有陣時你又冇得度㗎喎，你估佢5 mm 啫喎。咁呢個我哋打起去，跟住用電斷去啦。通常個個醫生做嘅方法唔同嘅，我哋就中意打起去保護後邊啲肌肉啦。呢個反而你大少少啫，size 其實差唔多，大家呢個係高度細胞變異嘅。所以呢位朋友啦，如果佢冇照腸鏡啦，都係48歲。其實佢如果冇照腸鏡咧，等多1年先即係等到50歲先翻嚟照腸鏡咧，咁佢可能真係有問題啦。到時可能真係 cancer 嚟嘅啦。陣間你會睇到啲癌症咧，咁細粒都有可能係第一期 cancer，有陣時所以好難講。另外啦，大家有冇睇過？係啦，呢個就係32歲一個好後生啦，佢走嚟照腸鏡，因為成日肚痛，無意中都有發現一粒息肉啦。呢個翻嚟都係管狀腺瘤性嘅息肉嚟嘅。咁我哋話7至10年啦，好啦，咁就當佢10年啦。如果佢真係冇照腸鏡，佢42歲就會有 cancer 啦。咁佢就係小撮嗱，呢個係舔失症啊，好核突，你見到好多個窿喺度。咁呢啲窿咧係點解咧？因為個腸裏邊壓力太大嘅，個膜泡仔咧經過肌肉層撲咗出去，咁藏咗啲大便喺度啦。咁呢啲有舔失症嘅腸咧，我哋要好小心，因為有陣時佢發炎咧，腸會比較硬啲嘅。咁呢個病人有2個息肉啦，頭先一個平嘅息肉，呢個係一個蘑菇息肉啦。反而蘑菇呢粒息肉咧就係低度細胞變異喎。頭先平嗰粒咧係高度細胞變異喎。咁另外呢個伯伯啦，87歲啦，咁佢發覺佢就有一個好大範圍嘅
唔正常嘅息肉喺度啦。呢個大約起碼超過一半嘅 circumference 圓周都有個息肉喺度嘅。呢個切割咗翻嚟呢，就係一個中度細胞變異嘅，所以大就未必一定係真係有事，不過你都要切咗佢先知嘅。嗱，呢個轉彎位有粒好細嘅息肉喺度啦，有陣時所以你褪鏡出嚟就會比較小心啲，因為有陣時佢啱啱嗰啲位呢就會比較難睇啲嘅。頭先我哋想講舔失症嘅病人啦，如果佢好多泡泡仔曲咗出去啲大便床喺度呢，會成日發炎啦，發炎得多腸會比較硬啲嘅。咁有陣時轉彎呢就好難 hold 住支鏡喺嗰個位啦。咁你見我哋呢度啦，呢粒細嘅息肉啊，我哋打起咗佢呢，佢更加明顯啦。咁我哋用個鉗鉗走佢啦，咁就會安全啲啦，因為有轉彎位啊嘛，費事鉗到腸後邊啲肌肉啦。呢個又係一個好大粒嘅息肉啦。呢個我哋就用片皮鴨嘅方法啦，有把特別嘅刀呢，慢慢片下，將個根片落去啦。嗱，你見到呢度啦。咁你見條腸呢，我哋一路做鏡嗰陣時呢，其實個病人呼吸呢，條腸都會喐嘅。所以我哋用電嘅方法呢，又要好小心啊。當佢撞埋嚟嗰陣時，我哋要收電嘅。咁我哋就慢慢片完出嚟呢，就有個傷口喺度啦。咁粒息肉就片咗出嚟啦。咁我哋就用鉗就將個傷口鉗住咗啦。呢個就係用片皮鴨嘅方法啦。咁如果片皮鴨都片唔到出嚟呢，咁就係做手術切割㗎啦，將呢條腸。咁呢個係一個大息肉啦，咁啊攞嚟化驗啦。呢個又係仲係良性嘅息肉啦。嗱，呢個係57歲嘅病人啦，佢第一次照腸，好多粒息肉啊，全部都係冠狀腺瘤性息肉，但係呢，佢其中有一粒係 cancer 嚟嘅，其實 size 都差唔多。你見呢啲細過1 cm 啦，但係同一個位置已經有4、5粒㗎啦，佢，所以有啲人可能30、40粒息肉咁誇張嘅。嗱，你見呢粒都比較大啲，大約1 cm 啊，但係佢呢粒同佢自己另外第二邊嗰一粒咧，其實差唔多樣嘅啫。但係呢粒係一個 cancer 嚟㗎，發現咗出嚟。咁佢係一個大腸癌啦，即係腺癌啦，第一期嘅。呢個化驗出嚟咧，佢係 T1 嚟嘅。T1、2、3、4咧，我係講個 cancer 食落去、侵蝕落去嘅深度。T1 即係佢過咗個膜㗎啦，已經都有機會擴散去淋巴，所以都要切割嘅。呢個係另一個早期嘅癌症啦。所以你見到呢啲癌症咧，其實第一期咧，佢都係唔會流血嘅，佢個膜完全都係正常嘅，即係佢 intact 係冇個潰瘍喺度啊，冇潰爛喺度，所以佢唔會流血嘅。同埋佢咁細粒咧，第一佢唔會影響你條腸運作啦，你唔會有咩症狀啦，唔會話痛啊、便秘啊諸如此類咯。咁佢係咁細粒，已經係有癌症，你要等到佢差唔多第2、3期咧，佢先會影響你大便嘅運作嘅。咁呢啲如果佢係 T1 咧，就都係要做手術，因為佢起碼大部分人咧都冇淋巴嘅擴散嘅，但係有10幾% 有機會去擴散淋巴，所以最好都係切割嘅。咁呢個係一個第3期嘅癌症啦，你見到係腸癌啦。咁佢差唔多影響咗3/4個圓周。所以咧，佢個窿咧剩翻好細個啊！咁但係我哋支鏡腸鏡咧都係慢慢可以通到上去。呢個48歲啦，好後生啦。咁佢都係等到好多症狀啊，大便有血啊，嗰陣時佢好唔舒服啊，成日谷住個肚啊，大便唔得，因為佢嗰個收窄到好緊要啦。咁所以大便成日唔係好通啦，咁佢先嚟嘅。所以你就唔好等到有症狀，通常有症狀一定都係第3期㗎啦，好難講，即係大部分都係咁㗎啦。你見佢嘅正常嘅 lumen 都唔係好多啊！嗱，呢個另外一個病人84歲嘅，又係啦，佢差唔多剩翻1/5，正常個膜都冇啊，大部分4/5都俾癌症侵蝕咗啦。咁所以佢呢啲咧就大便開始真係會唔正常，同埋會屙血咯。咁如果佢再生實啲咧，就成日肚脹啦。咁所以你如果等到有症狀，甚至乎等到痛先嚟呢，即係話佢食穿咗個肌肉層呢，先開始有症狀。呢個係另外一個最近我哋做過手術嘅82歲病人啦。咁我哋唔係用腸鏡，我哋用胃鏡，因為腸鏡比較粗啲啦，1點幾 cm 啦，胃鏡係差唔多1 cm 以下啦。但係我哋1 cm 以下支胃鏡呢，其實都通唔到上去。可想而知佢個 lumen，佢個通道係收窄得好緊要。所以佢等到係真係好唔掂嗰陣時，佢先同人講話佢有症狀。所以好多老人家就係因為咁先，通常都係第3期先發現到。
所以如果你都要等齊症狀啊，又要屙血啊，又要大便唔正常啊，change in bowel habit 啊，咁你先走嚟揾醫生睇咧。如果真係癌症啊，咁啊就比較遲啲啦。咁當然啦，好多時 change in bowel habit 都未必一定係癌症嚟嘅。咁你見啦，佢個 lumen 啊個通道嘅收窄都好緊要啦，呢個就係一個腫瘤啦。所以呢個視頻咧，最主要係俾大家睇清楚咧，由一個細嘅息肉到大嘅息肉啦，到癌症啊。佢其實個症狀咧就係因為佢個息肉同埋個癌症嘅大細而產生佢嘅症狀嘅。所以如果你真係要等到有症狀先嚟咧，就比較遲啲啦。所以我哋都係建議要早檢測啦，因為我哋都係希望息肉細嗰陣時開始係低度細胞變異啊，或者冇細胞變異嗰陣時將佢切除就比較好啲啦。等到高度細胞變異，你就要小心啲啦。如果高度細胞變異咧，你下一次照腸嗰陣時咧，就應該係1年之後再睇睇嗰個位啦。如果正常嚟講，就1、2粒息肉啊，2、3粒息肉係低度細胞變異，就算係腺瘤性息肉咧，你都可以4、5年之後先至腸鏡嘅。腸鏡胃鏡係一個日間步驟嚟嘅，病人可以選擇喺醫院裏邊做啦，或者喺商業大廈裏邊嘅日間手術中心裏邊做啦。佢嘅安全係數非常之高嘅。你話佢個併發症機會率非常非常低嘅。通常分2步啦，一個就係個腸胃鏡直接引起嘅併發症咧，即係話整親條腸啦、整親個胃啦，甚至乎誇張啲整穿條腸要做手術啦。呢啲機會率咧非常非常低，一定係低過0.1% 以下。根據香港每日做咁多腸胃鏡嚇。就算個腸真係要做手術咧，因為我哋飲個瀉水咧，腸裏邊理論上係比較乾淨嘅，腹膜炎嘅速度咧非常之低，所以病人係有足夠時間嚟到醫院咧，我哋係安排急症手術咧，揾到嗰個傷口就幫佢聯翻埋咧，通常係4、5日到就可以出院㗎啦。你話生命危險嘅機會咧非常非常低。另外就係麻醉風險啦，麻醉唔係淨係麻醉嘅風險喎，藥物嘅風險都有機會喎。有啲人可能對嗰啲藥有個敏感反應，呢啲就會影響心肺功能啦。所以如果萬一呢啲併發症發生咧，就係比較嚴重啲嘅，有機會導致嚴重嘅後果。麻醉有咩方法咧？有靜脈麻醉啦，或者監測麻醉。靜脈麻醉即係話喺靜脈裏邊打啲鎮靜劑啦，或者係安眠藥啦。監測麻醉即係話全程有麻醉科醫生喺度監測住嘅，咁佢要監測住你個維生指數啊、唞氣順唔順啊。如果萬一個唞氣唔順，佢有機會幫你即時做啲步驟，等你個維生指數可以保持平衡。例如托頭，等你唞氣唞得舒服啲啦。另外啦，有啲情況之下咧係會有啲地方啊係會冇麻醉下做腸嘅胃鏡嘅。咁歐洲有啲地方真係會冇麻醉下做腸胃鏡嘅，咁啊香港就比較少啲啦。咁有麻醉科醫生同冇麻醉科醫生喺度有咩分別咧？咁有麻醉科醫生喺度當然會好啲啦，因為全程監測住你嘅維生指數啊嘛。咁啊照腸嗰個醫生就可以全程喺度專注嚟照腸啦，就唔使話突然間得一個醫生喺度照緊腸，又冇其他醫生喺度，突然間個病人唞氣唔好順咧，個照腸嘅醫生就要即刻停低喺幫佢托頭啊嗰樣嘢啦。另外我哋做腸鏡一定要清除腸裏邊所有嘅糞便啦，所以個醫生都會教你2日前開始要禁食啦，唔可以食嗰啲豆啊、粟米啊，最緊要芝麻嗰啲啊，纖維全部都唔可以食啦。白粥白飯啊、魚肉可以2日前食啦，前1日就淨係可以流質啦。因為你屙得越清楚咧、乾淨咧，我哋睇裏邊就越清楚啦。陣間你如果睇腸胃鏡嘅情況之下咧，裏邊嘅息肉咁細啊，你就會知道我哋講乜啦。另外我哋要打啲氣入去個腸同埋胃嗰度咧，打上去，我哋先睇到去個膜裏邊究竟有冇問題嘅。咁通常以前我哋就用空氣嘅，咁做完之後咧，就病人通常個腸裏邊就有啲空氣啦，佢就要放幾下屁咧，佢先會舒服啲嘅。近10年來我哋就興用呢個二氧化碳，因為我哋知道二氧化碳好快就會溶喺液體裏邊嘅，咁佢好快俾血液吸收咗啦，就會喺呼吸裏邊呼翻出嚟啦。所以個病人如果用二氧化碳嚟做腸鏡咧，監測麻醉下做咧，佢哋做完之後第一件事通常都係問我哋：咦，做完啦？因為佢哋完全係冇咩特別感覺嘅。咁通常呢啲腸胃鏡步驟咧做完之後咧，病人都可以即時回復正常活動，食翻正常嘅嘢啦。唯一唔可以咧就係唔可以簽啲法律上要你清醒而簽嘅法律文件啦，或者揸車咯，嗰啲就要等24小時之後先可以做啦。咁多選項，究竟你適合邊樣選項咧？你就要問翻你自己醫生啦，或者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咧，你可以聯絡我哋嘅，或者係聯絡我哋嘅醫生。腸鏡、胃鏡同埋一啲簡單醫療程序咧，
可以喺醫院裏邊進行啦，或者好常見喺商業大廈裏邊嘅內視鏡中心啦，甚至乎日間手術中心，甚至乎診所裏邊進行喎。咁兩者嘅價錢呢，有陣時可能相差1-2倍以上嘅喎。咁有乜分別呢？商業大廈始終係商業大廈啦，因為佢冇醫院咁高規格啊嘛。咁如果係個程序好順利，咁就可能冇乜分別。但係如果有咩突發情況發生，要急救病人或者要將病人好緊急咁送嚟醫院呢，兩個高下即刻立見㗎啦。有見眾多醫療事故都喺商業大廈裏邊嘅診所啊，或者醫務所或者係嗰啲日間手術中心發生呢。政府喺10多年前已經開始立例管制呢啲中心㗎啦。咁希望可以提升佢哋嘅規格，咁啊令到佢哋更加安全啦。但係雖然係咁，兩者嘅分別咧依然存在喎。所以個病人究竟點樣揀呢？你幾時要去醫院做啊？或者幾時你可以去商業中心裏邊做呢？就因應個個病人嘅體質啊，同埋佢個病情啊唔同啊。同埋如果你真係去醫務所裏邊嘅內視鏡中心啊，或者係日間手術中心做呢，都有啲巧妙喎。你都可以揀啲比較好啲、安全啲嘅醫務中心喎。咁我哋陣間遲下就會一一解釋㗎啦。頭先我哋講過腸鏡、胃鏡同埋其他日間手術咧，都可以喺醫院裏邊進行啦，或者喺商業大廈裏邊嘅內視鏡中心或者日間手術中心進行。咁佢哋嘅價錢咁大分別，究竟喺邊度呢？因為醫院裏邊嘅 equipment 一定多啲啦，鏡唔同種類嘅鏡多啲啦，同埋嘅器材多啲啦。有陣時可能條腸好難上啊，我哋要轉啲右鏡或者係兒科嘅鏡先上到去啊。咁喺醫院裏邊一定多啲咁嘅 support 啦。另外，萬一有事發生嗰陣時咧，兩者高下立見啦。因為如果萬一個病人係有心肺嘅併發症要急救嗰陣時咧，喺醫院一定係好啲㗎啦。因為我哋萬一要 call 急救嗰陣時咧，好多醫生啊，無盡深切治療部醫生或者係註冊護士啊，都要趕過嚟幫手嘅，唔係淨係我哋一個嘅。佢哋心肺復甦機啊，深切治療部頭先講過啦，都會喺附近嘅。咁病人發覺得早啦，support 得早啦，效果一定係好啲㗎啦。因為我哋要知道心同埋肺嘅併發症咧，好多時都係藥物引致嘅。呢啲藥物只要係10至20分鐘或者30分鐘咧，喺身體裏邊就慢慢分解咗啦。所以最主要決定性嘅時間咧，就係頭嗰幾分鐘嘅啫。喺商業大廈裏邊，奈何啦，因為佢係商業大廈嚟㗎嘛，好多設備咧都唔係醫院嘅設備嚟嘅，尤其是例如製氧機係製造氧氣嘅，佢同醫院嘅氧氣完全唔同嘅。基本上，如果係喺度 support 嘅病人咧，一定冇醫院咁好啦。同埋我哋 call 得救傷車嚟咧，要將個病人運送去醫院，得到更加高層次嘅 support 咧，個救傷車可能會揾一輪先揾到你喺邊喎，因為你咁多商業大廈，佢哋未必知道你個鏡房喺邊喎。咁可能佢哋要有啲，如果冇 lift 嘅就仲慘啲。如果有 lift 咧，就要睇個 lift 係咪舊式嗰啲 lift 喎，可唔可以成張床擺入去喎？因為如果你個病人係做緊 CPR 心肺復甦嗰陣時咧，我哋個 lift 嘅床又入唔到去咧，要孭個病人落嚟咧，就變咗好撈教啊！所以大部分醫療事故其實你如果係上網抄翻咧，好多時都係嗰啲商業中心裏邊嘅內視鏡鏡房發生嘅，喺醫院裏邊咧就會少好多啦。咁我哋就唔係話叫你哋唔好去商業中心裏邊做嘅。當你哋選擇係邊度做嗰陣時咧，有好多嘢都要衡量一下嘅。就例如呢啲啦，其實最重要就係麻醉同埋藥物嘅風險啦。第一樣就要睇你之前有冇試過麻醉啦。如果你以前有試過麻醉啊，受啲麻醉藥又冇問題啊，各樣嘢都好好咧，咁就應該風險就低啲啦。但係如果你以前從未接受過麻醉又未接受過啲藥物咧，就有一定程度嘅風險喺度嘅。呢個就唔係絕對風險嘅，因為我哋俾麻醉藥都唔會一次過俾好多，要慢慢俾嘅。但係有陣時即係世事無絕對啊嘛，100萬個病人都冇事，可能就有一個你撞鬼咁，突然間心肺係嚴重嘅過敏啊，心臟停頓啊，要急救啊，要 CPR 啊，要心肺復甦啦。另外啦，如果你之前出現過麻醉嘅不良反應咧，咁啊，真係勸你唔好喺嗰啲commercial centre 商業中心裏面做啦。另外，如果你患有多種慢性疾病嘅，例如肝有硬化、腎有問題啊，或者係有哮喘啊，成日要噴藥啊，條氣唔係咁好啊，或者係有嗰啲心臟問題啊，各樣嘢咧，你都要衡量啊，睇你係咪適合喺商業大廈裏邊做嘅，因為個 support 係一定係低啲㗎啦。另外要睇翻你條腸喎，如果你個腸係有複雜嘅大腸病咧，都勸你唔好喺商業中心裏邊做喎，因為而家鏡種類唔係咁多啦。嘅儀器都唔係咁多啦，尤其是克羅氏症啊、
潰瘍性腸炎啦。另外啊，大腸硬化收窄啦，有啲人可能發炎發得太犀利咧，啲腸係收窄咗嘅，有啲地方係好難過到鏡。咁呢啲咁嘅情況咧，你最好咧都唔好喺內視鏡中心做啦，一定去醫院做比較好啲啦。如果你身體嘅體質指數啦 BMI 啊超過特定嘅值啦，即係話我哋都試過有啲200幾300磅嘅病人咧，想喺commercial building 裏邊，即係商業大廈裏邊嘅內視鏡中心做呢啲咁嘅日間手術啦，咁我哋一定係叫佢唔好啦，一定去醫院比較好啲啦。另外，如果你係長期服用某啲藥物啦，譬如薄血丸啊或者其他嘢啊，咁就會有一定程度嘅風險啦。另外，老年患者啦，如果你80、90歲就唔好喺商業大廈裏邊做啦，因為萬一你有咩不良反應咧，商業大廈裏邊嘅 support 係低好多嘅，醫院都仲可以收你落病房啊，吊下鹽水啊 support 住你啦。另外，如果你有睡眠窒息症咧，睡眠嗰陣時嚴重打鼻鼾，或者你頸好短啊，呢啲咧一麻醉咗之後咧，個呼吸嗰方面咧係會有問題嘅。所以如果係有呢啲咁嘅病人咧，你最好咧都唔好喺 commercial building 裏邊做啦，最好就喺醫院裏邊做啦。咁嗰啲少少錢咧都唔係少少錢嘅，不過呢啲錢咧就最好唔好慳啦。事實上，腸胃鏡係有醫療事故發生嘅，好多時都係發生喺商業大廈裏邊嘅。咁大家都可以上網揾翻呢啲資料嘅。我哋就唔係叫人唔好去商業大廈裏邊做腸胃鏡啦，我哋自己都有幫人去商業大廈裏邊啲內視鏡中心做腸胃鏡嘅。咁事實上就方便好多啦，同埋價格係相宜好多。有啲人嘅保險可能唔夠充足啊，或者財政比較緊缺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嘅 option 嚟嘅。當我哋揀邊啲商業大廈裏邊嘅內視鏡中心比較好啲呢？咁啊可能有幾點值得考慮嘅。嗱，首先佢哋呢度有個免責聲明啦，呢個平台咧就想講佢哋並冇與任何醫療診所或者係內視鏡中心啊或者日間手術中心有任何合作關係嘅。呢個平台咧只係一個程式嚇，一個資訊平台所提供嘅資訊咧，淨係俾公眾參考嘅，係唔構成任何強制性嘅政策嘅喎。咁呢度所講嘅以下幾點咧，只係俾大家參考啫，就唔係一定話需要跟嘅。同埋呢啲係個人意見嚟嘅啫。嗱，首先我哋個內視鏡中心咧就希望係交通便利啦。第一就唔係便利離去喎，係便利救護車同埋救護人員到達喎。因為萬一有咩醫療事故發生咧，我哋要將個病人由個內視鏡中心送去醫院咧，咁起碼我哋都希望個救傷車快啲嚟到啦。咁佢點快啲嚟到咧？就起碼可以停喺下邊啊，一搭 lift 上嚟就好容易揾到你個內視鏡中心嘅地址啊。起碼就唔使話轉幾部 lift 啊，又要揾啲大廈1、2、3期啊，有啲咁甚嘅就係救護車去唔到門口嘅，或者係需要步行先去到門口嘅。咁到時將個病人運送去醫院咧，就比較曲折好多啦。咁啊，唔係太理想啦。另外個內視鏡中心嘅規模比較大啲好啲啦，設備齊全啲好啲啦。齊全咧就唔係話去好多即係咖啡機啊，好靚啊，裝修得可以令到你好舒服喎。我哋係講緊復甦設備嘅齊全喎，急救設備夠唔夠齊全啊？咁呢個就係一個重要嘅考量啦。人員配置充唔充足啦？咁有啲內視鏡中心咧，唔係淨係落做內視鏡嘅，咁佢有其他可能家庭醫生喺度診症啊，或者係眼科醫生啊各樣嘢。咁所以如果萬一喺嗰啲地方發生嘅事故咧，咁我哋起碼都有啲即係同事會好快嚟到幫手啊，或者好多啲嗰啲註冊姑娘啊，咁人員配備充足啦，咁啊起碼一個考慮嘅因素啦。人流較少啊，點解唔係人流較多咧？咁當你萬一有事故發生嗰時，你都唔想嘅救傷車或者救護人員喺度人逼人車逼車，又要好多人喺下邊啊，成個商場下邊劈滿晒人啊，咁到時運送個病人就比較困難啲啦。個電梯啦，個電梯可唔可以入到一張床咧？點解呢個係一個考量咧？當個病人昏迷咗或者佢需要 CPR 心外復甦嗰陣時咧，如果我哋嘅床係入唔到嚟咧，要孭嘅病人落樓咧，咁相對性唔係咁理想咯。同埋個內視鏡中心距離大型醫院近唔近咧？就如果近咧，就會比較好啲啦。咁呢啲就係幾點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嘅，就唔係話一個強制性一定要考量嘅政策嚟嘅。咁都係大家睇下值唔值得考慮咯。咁如果你哋有照過腸鏡咧，又有任何趣事啊或者係經歷咧，你都歡迎留言喺下邊嘅呢個視頻下邊。
我哋而家用一個小篇幅嚟講講大腸鏡啦。點解成日話做大腸鏡唔係小腸鏡呢？因為小腸有病嘅機會相對十分低嘅，大部分時間有問題都係個大腸啦，或者係個胃同埋十二指腸啦。做大腸咧就將個鏡頭經肛門入啦，轉幾個彎就到右邊腸啦。但係事實上好多時啲腸都唔係咁直接嘅喎，咁短嘅喎。係啊，有啲人嘅腸非常之長嘅，成支鏡入晒去都未去到盡頭。咁點解會咁呢？有啲人咧可能個大便次數比較差啲啦，可能幾日先屙一次大便，但係你期間一路食緊嘢啊嘛。咁好似個垃圾桶咁啦，如果你期間一路食緊嘢，但係你幾日先倒一次，你相對要個垃圾桶就大啲啦。咁可能太多大便裝喺個腸度，久而久之咧，連即係10幾20年之後咧，條腸就慢慢長咗啦。咁通常就係越腸同埋打橫呢條腸咧就會鬆嘅。我哋支鏡咧就唔識自己走嘅，其實佢係撞牆而轉彎一路上嘅。咁撞多幾撞之後咧，如果你條腸太鬆咧，佢有機會喺裏邊打結嘅。打完結之後咧，個支鏡就會棘住咗，就好難再上啦。所以咧，有經驗醫生咧就會時不時咧將支鏡拉翻直嘅。咁大部分醫生咧受過專業訓練咧，呢啲應該難唔到佢啊。所以話你打棘而支鏡上唔到去，照唔盡條腸咧，情況都唔係好常見，十分罕見啊。其實都。另外，我哋最主要咧就係睇下揾唔揾到啲息肉啦。咁息肉咧有陣時都會錯過咗嘅，睇唔清楚而留低息肉嘅喎。咁咧有兩個原因啦 recognition failure 同埋 inadequate mucosal exposure 啦。recognition failure 即係話睇唔清楚嘅息肉啦，可能個息肉太隱蔽啦，或者係地氈式息肉好細粒啊，或者佢隱藏喺某啲位啊，我哋睇唔到。另外啦 inadequate exposure 咧，即係話可能個大便啊，個屙得唔清啦，滲瀉水唔夠啦，或者解口解得唔好啦，啲大便太黏住啦，洗極水都洗唔清楚啦，或者有陣時有啲人咧腸炎啊，腸太硬啊，咁咧我哋吹極氣都吹唔脹，或者係一褪支鏡出嚟已經滲出嚟啊。尤其是嗰啲舔濕症啦，如果成日發炎咧，啲腸硬咗咧，有陣時我哋啲鏡呢一褪出嚟咧就會滲咗出嚟啊。所以呢啲病人咧，如果係咁嘅情況咧，我哋都會叫佢早啲照鏡，就唔係5年照一次，可能2、3年要照一次㗎啦。咁呢度就俾大家睇一睇咩叫大便屙得差啦。咁我哋最驚就係咩咧？最驚都唔係話好多大便洗得甩嗰啲就 O K 嘅。如果好漿糊嗰啲洗唔甩就當然好衰啦。但係我哋最驚就係呢啲豆啊，呢啲好似粟米咁嘅嘢啦。因為我啲支鏡咧會吸啲水噶嘛。但係我哋吸嗰個水嗰個管咧，其實嗰個飲筒咧就唔係好大嘅。你好多啲咁嘅豆咧，基本上咧吸下咧就塞住條管啦。所以塞住條管之後，我哋又要通翻條管，揾刷去刷翻條管咯。咁期間咧又要停照胃鏡，你唔會掹翻支鏡出嚟嘅。咁你就會揾個刷去刷條管，又要通翻去啊，又要再塞啊。咁啊變咗時間長好多，同埋精神上就費事好多啦。你見呢度咁大粒嗰啲咧，基本上我哋都吸唔到嘅。咁啊最多係沖到好稀咁，起碼望到個底係咩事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右邊呢個病人咧咁多粒黃色呢啲嘢，應該係我哋唔知係咩嚟嘅，應該係嗰啲纖維豆啊之類啲嘢。我哋做腸胃鏡之前已經再三叮囑啲病人，千祈唔好食呢啲燕麥啊、豆啊、粟米啊嗰啲咁嘅嘢㗎啦。咁但係有啲人奈何佢就唔可以唔食啊，唔知點解。係啊，所以就會增加照腸嘅風險。你見咁多冚住呢度，基本上呢度睇唔清楚啦。如果你講緊啲類似啲咁嘅息肉咧，喺度咁薄咁唔明顯嘅息肉咧，呢一笪睇唔清楚。所以呢個病人咧，下一次照腸鏡嗰陣時咧，就應該係1、2年之後嘅，就唔想去隔咁耐，因為有啲地方睇實在係睇唔清楚啦。咁佢哋就下一次照腸鏡咧，可能要2日流質喎，即係1日低纖餐，加2日流質，跟住先飲瀉水先嚟照腸鏡啦。嚟到最後一個個案啦，呢位病人咧就喺第二度照咗腸鏡嘅，咁個報告就同佢講話有1至2粒5mm 以下嘅息肉，佢哋嘅慣例就係唔攞嘅，叫佢下一年再翻去照腸鏡嘅。因為佢有個病人，佢有個朋友啊，有粒細嘅息肉咧就發現出嚟係 cancer，後尾要做手術啊，所以佢就好驚，所以佢就周圍揾醫生想再照腸鏡。佢就後尾走就嚟香港睇我哋啦，我哋就同佢講，如果根據個報告嚟講咧，佢真係得1至2粒5mm以下嘅息肉咧，佢就可以唔使咁快照腸鏡啊，唞一陣間都得嘅。但係佢就好擔心啦，所以後尾就做咗腸鏡啦。咁相隔1個禮拜啫，我哋再照腸鏡啊，當然唔止1、2粒啦。我哋發覺就好多粒咯。嗱，呢啲就真係5mm以下，呢啲睇落去就良性嘅，攞出嚟都係嗰啲增生性嘅息肉，呢啲就冇 cancer potential 嘅，即係唔會有能力去變 cancer。呢啲基本上係普通啲
息肉係唔會有 cancer， 即係第時就算擠喺度好耐都唔會變 cancer 呢啲就冇嘢嘅。但係另外上邊呢格呢啲咧就真係腺瘤性息肉啦，你見到唔係好明顯㗎啦，呢個唔係好明顯啦，所以佢可能嗰陣時睇唔清楚佢哋。咁呢個攞翻嚟全部都係腺瘤性息肉啦，再上一格咧都有幾粒都係腺瘤性息肉嚟㗎喎，但係呢一粒咧喺呢個肝附近呢個第4幅圖呢個啦，呢個唔攞咧我哋就覺得即係唔係太好，因為佢個樣都開成熟嘅息肉嚟㗎啦，咁應該都係良性嘅，咁化驗都係良性嘅低度細胞病變嘅，咁但係你睇佢個樣，頭先我哋大家都好有經驗啦，睇到咁多息肉。你見佢個樣都已經係成型，真係一個息肉嚟㗎啦。咁就你呢啲當然唔會留喺身體裏邊啦。所以根據今次做完咁仔細嘅腸鏡之後呢，我哋就同佢講開，就5年之後就唔使再做腸鏡啦，起碼4、5年之後先翻嚟再翻照都得㗎啦。咁佢哋就一定係冇 cancer 啦，同埋啲息肉攞晒去化驗啊嘛，全部都係良性，咁佢就應該安心啦。所以我哋就會盡力去攞晒所有息肉，你都唔想話每年走去飲瀉水啊，照腸鏡噶嘛？你照腸鏡都係想幾年先照一次啦。同埋因為就算細嘅息肉咧，頭先我哋講過啦，都有可能係有癌變嘅喎。大嘅息肉又唔一定係良性喎。咁所以呢啲息肉你唔攞出嚟咧，基本上你都冇可能確定佢究竟係咩，一定要攞喺顯微鏡下分析，睇下咩性質嘅細胞先得嘅。當我哋做緊呢段視頻期間咧，都睇到一段新聞嘅。呢個應該就唔係香港新聞，但係時不時都會見到呢一類新聞出現嘅。有個50歲嘅婦人咧，確診咗大腸癌第1期啦，因為某啲私人原因咧就唔想做手術啦。5個月之後就發覺自己變咗第4期啦，咁就十分可惜啦。大腸癌係一個最常見癌症，奈何大腸癌係少數癌症係可以預防嘅。最直接嘅方法就係做腸鏡，直接揾佢哋出嚟，直接切除咗就可以直接預防癌症啦。但係當個病人係確診咗有腸癌咧，如果係第1期咧，都唔使十分灰心喎。佢5年存活率都係相當高嘅，5年之內咧只有10至15% 嘅病人咧有癌症復發嘅跡象啫。所以話咧，即係佢5年存活率咧係高達85至90% 嘅。咁呢個係癌症裏邊咧都相當高嘅。但係當佢一去到第4期咧，有擴散咗之後咧，佢個5年存活率咧就相對急劇下降啦，就只有10至30% 啦。所以大腸癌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直接做腸鏡，直接揾啲息肉出嚟，直接預防咗佢，咁就避免有腸癌呢個病啦。聽完之後，大家都知道我哋可以做大便檢測，但係再直接啲咧就有大腸鏡檢測或者息肉切除，防止腸癌。咁我哋就可以選擇咧平有平照，但係貴有貴照，唔好唔照，驚就嚟照。澄清一下，如果你驚，就嚟醫生度評估是否適合照大腸鏡。每位患者嘅情況都不盡相同，醫生會根據每位患者的具體情況制定個人化的治療方案。請諮詢你的醫生。如果你想聯絡我們的醫生或觀看其他資訊，請掃一下熒光幕上的2維碼，安裝手機程式聯絡我們，或 WhatsApp 聯絡我們。祝健康快樂，多謝收看。